大家好，我係 O 仔，亦都係人哋口中嘅高齡人士。今次參加目的係想透過鏡頭帶領大家睇到我眼中嘅真實靈異世界。依家我想分享一個我細個喺秀茂坪住嘅時候發生嘅真實事件。當時好多家人嘅離世都會喺一個空地裏邊做打齋超度嘅，有時更加誇張嘅會放埋棺材。我細個踩住架三輪車喺呢啲走廊嗰度走過嘅時候，每次聽到呢啲打齋聲，我都忍唔住會追過去睇睇。我到依家都唔知點解我會咁做，但係每次聽到我都會控制唔到自己咁追住啲聲音過去。而每次見到有人打齋開始拎拎查查嘅時候，我都忍唔住起身跟住啲節奏去跳舞。最奇怪嘅係喺3樓向住巴士總站方向嘅細房嗰度，每隔大概1個月度，都喺同一個單位裏邊都會有人自殺身亡，而且都係上吊嘅。初第一次、第二次我都唔懷疑，到第3次嘅時候，我發覺點解又係嗰方向，又係嗰位嗰度打齋超度咧？所以我忍唔住就追住個方向嗰度睇睇，究竟係邊間屋出咗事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住喺對面嘅有一個阿婆，大概60歲度啦，突然間拉開鐵閘，好迅速咁將我拉入咗佢嗰個單位裏邊。我都未搞清楚咩事，仲未懂得掙扎，佢就嗌我冇出聲，指住對面話我知。今次又係對面個單位上吊啊！小朋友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我上次已經見過你一次。當時我只想掙扎，因為佢捉得我好緊好痛。但係就喺呢個時候，佢將我頭擰向嗰個鐵閘，望住對面嗰個打開門嘅單位。佢手指住話我知，就係呢條繩掛咗3個人啦。當時我唔知道自己係屬於陰陽眼，我只係見到一對腳，個腳尖垂咗落嚟。隨住佢嘅説話，喺我面前嗰對腳不斷左右搖擺。我擦擦隻眼，我當時以為自己眼花，但我好清楚係一對女人嘅腳。然後嗰個阿婆貼住我塊面講：唔好出聲。今次已經第3次。琴晚半夜我就聽到嗰啲繩哩哩啦啦嘅聲音，因為當時嗰啲單位多數都係打開道門瞓覺，所以佢話個聲傳得好清楚。唔知係咪因為佢喺我耳邊講嘢，更加加強我睇到嘅畫面。我好清楚見到嗰對腳垂咗落嚟，隨住佢聲音搖下搖下，哩哩啦啦聲音，我好似好驚，不斷咁掙扎，想推開佢。但係個阿婆警告我話：依家冇走出去，佢會望到你，會跟住你返屋企。你要等佢停咗落嚟，你先可以安全走出去。
我當時腦裏邊諗唔到太多嘢，對眼亦都移唔開，一直望住嗰個腳尖，直至到喺出邊打緊仔嘅聲音又鈴鈴啷啷咁響，我突然間好似醒咗一樣，亦都好似平時聽到呢啲聲咁，好想跳舞。我唔知點解我會咁做，但係嗰種節奏好似帶動我身體，令到我控制唔到自己，手舞足蹈咁樣亂咁喐。跟住我擺脱咗架袍，衝出咗個門口，上返我架單車。等咗冇幾耐，我再聽唔到嗰啲哩啦啦嘅醒聲之後，我就騎返我架單車踩返屋企啦。呢件事係真實發生嘅，信不信由你。但喺我世界裏邊係真實嘅。但係呢種事件唔係一次，唔係兩次，到我而家咁大個，我更加有無數嘅經歷，希望有機會分享俾大家。多謝大家嘅耐性去聽我講嘅故事，我真實嘅經歷，希望唔會嚇到你哋啦。